唔好以為鎖咗就好穩陣，咁大條罅睇你仲有冇覺好瞓。光天化日之下俾人搶劫已經係常態，俾慣犯牌頭上面竟然係一種光榮。呢度係度假天堂定係貼錢買難受？5日4夜我哋到底經歷咗啲乜嘢？呢杯貓屎咖啡原來真係屙出嚟㗎，人均唔使500蚊就可以包車包司機，玩盡巴黎最隱藏嘅大卡位。大家好，我係 Alex 啊。我係 Tola。嗱，依家咧我同阿 Tola 咧就啱啱嚟到呢一個印尼嘅巴厘島機場啦，而家準備去過關出移民局同埋攞行李嘅。咁呢一條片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喺巴厘島啊呢5日4夜嘅旅程啦。大家記得要睇到最後，唔好錯過精彩內容啦。好啦，咁多啦，見下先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貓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嗱，依家咧就係凌晨嘅12點20分啦，啱啱就過咗呢一個移民局嘅，因為半夜3更啦都冇乜人嘅。之前咧網上睇咧就話好多人排隊，但係咧我哋就都唔使等，第一個已經出到關啦。而家咧就等緊行李嘅。我哋今日由朝頭早9點幾啊，由香港出發咧，係經新加坡轉機啊，到咗呢一個巴厘島啊，都成12點幾啦，差唔多成超過12個鐘啦。其實而家都好眼瞓啦，希望咧就快啲可以坐車去到酒店啦。我就同呢個酒店方面咧就預約咗呢個司機嚟接機嘅。咁希望陣間出到去咧會順利見到個司機啊，可以搭到佢架車啦。其實呢個機場好細嘅啫，一落個機咧就見到移民局啦，移民局一出嚟就可以攞行李啦，好快脆。等咗大概10分鐘啦，就已經有行李出啦，都算係快嘅。話就話5日4夜啊，咁但係一落機咧已經有冇咗1日1夜啦。攞完行李啊，臨出關咧，俾人截咗戶啊！原來咧未填呢個網上嘅入境表啊，跟住又去照個 QR code 啦，搞完一大輪啊，搞成10幾分鐘先而家先出到去啊！我早知都係網上填咗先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如果係嚟巴厘島啊，記得係入境前嘅填咗先啦。哇，其實呢度都好多換錢嘅地方㗎喎。我哋今日喺香港機場換咗少少印尼盾啦，嗰個匯率非常之唔靚仔嘅。呢度仲有好多商店啊，但係我諗而家嗰啲人都冇乜心情去買嘢㗎啦，個個都係趕住出去搭車啊，去酒店啊。好啦，呢個我哋要留意下呢度有冇接我哋機嘅名啦。有啦，咁啊喺呢個通道嘅盡頭咧，見到呢個司機哥哥啦。坐咗車大概25分鐘啦，就到咗我哋入住嘅酒店啦。而家又要 check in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入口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呢一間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咧就似乎面積幾大喎嚇，有個 sofa 啦，有大 sofa，但係佢 sofa 咧唔係對於電視機嘅，對於張床嘅。咁呢度有張係 king size 嘅床啦，但係我明明咧，我訂房嗰陣時咧訂咗一個雙床嘅，但係變咗一個大床啊！咁今晚都唔知點瞓啦。聽日仲要問佢攞多張被啊！嚇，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夜晚唔使瞓啦，喐嚟喐去。跟住呢度就有張台啦，嚇，上面咧就有啲水果嘅，跟住後面有咖啡啊、茶啊、水啊咁樣。跟住右邊咧就係呢一個沖涼房啦。呢一邊就有一個好大嘅洗面台啊、洗面盤啦，跟住有個大浴缸咁樣嘅，有一個馬桶啦，跟住東南亞嘅洗手間咧都會見到有一個水喉啊，俾你洗 pat pat 嘅。其實呢個門咧都好搞笑嘅喎，佢呢度咧要用鎖匙鎖嘅，但係咧鎖好咗之後咧，你以為係穩陣啦，佢呢度可以拉過嚟嘅喎，咁我見到出邊咯。咁要咪有條罅咯，係嘛？哇！咁啊，依家呢度治安好成咁咩？我話日本都唔夠膽瞓咁樣嘅酒店喎，呢度竟然個酒店係咁樣嘅，都係有少少恐怖嘅喎，係嘛？Hello，大家好，早晨啊！而家係朝頭早9點半啊！尋晚咧2點幾先瞓啊，都係瞓得個6個零鐘嘅啫。而家出去食早餐，因為早餐收10點鐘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坐呢度啦，可以望到海。都係呢啲普通嘅早餐啦，冇話特別驚喜嘅嚇，有水果啊，咁啲煙肉腸仔啊、蛋啊，跟住就望住個海食啦嚇，好有呢個 resort hotel 嘅 feel 啦，同埋呢度啲人都好 hea 啦嚇，因為個個都係早假噶啦，所以咧都唔好咁急啦。酒店嘅自助餐廳咧，出邊係一條路嚟嘅，呢條路咧頭先見到有啲
人喺度踩單車啦，係單車徑嚟嘅。咁前面咧就係佢哋酒店嘅私人海灘啊。雖然呢間酒店啊有少少歲月嘅痕跡啦，但係整體上嗰個 resort hotel feel 都幾濃嘅。咁跟住咧都有個泳池仔啦，可以俾你喺度玩下水、曬下太陽。嗱，尋日咧得張床喎，瞓又瞓得唔好，門又爛嘅，又驚出面有人闖入嚟啊！咁啊，好彩酒店都好 nice 啦，同我哋一講咧就即刻同我哋換咗房啦。由酒店行過嚟啊，唔夠2分鐘咧，就有一個超級大嘅建築物，有個商場啦，叫 Icon Bali 喎。係啊，唔知係咪 Icon CM 嗰啲 friend 嚟嘅咧？係啊，嗰個建築風格都好似啊，咁啊可以入去涼冷氣咯。呢度有 We Are Bali 啊，哇！呢度打卡 po IG 啊一流啦。哇！呢度有一排凳喎，已經係又係5顏6色啊。係啊，唔知係咪啲人力車嚟嘅咧？冇個拉車仔幫我拉啊！冇人拉啊，係你齋坐嘅咋。好，影翻張相啦。都係啲好現代化倒模式嘅商場咯嚇，唔知似香港定泰國都係咁嘅樣噶啦。巴黎啲商場都超多日本嘢食啦，有呢個燒肉拉盤啦，跟住你咧又食間炸豬扒嘅，食卡士啦，跟住樓下見到有呢一個牛角啊，跟住呢一邊咧就有呢個拉麵食啊。Icon Bali 行過嚟2-3分鐘咧，就有一個 beach market 啊，可以喺度逛下，睇下有咩買，都係呢啲好東南亞 feel 嘅啲服飾啊，即係你買翻嚟咧，平時都唔會着㗎。咁啊，而家都差唔多12點幾啦，咁喺度食餐飯啦。啊，呢個 view 真係唔錯喎嚇，雖然有少少熱。我哋今日有咩食咧？不如阿 Dora 站介紹下啦。呢個係沙爹啦，有雞肉、豬肉，跟住有呢個係海鮮拼盤啦，有蝦，亦都有呢個薯仔嘅。仲有呢個就係芒果沙律啦。好啦，我唔客氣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食完飯翻酒店 hea 一 hea 啊，補一補眠先，瞓夠 hea 夠又要出去揾嘢食啦。嗱，聽聞呢一間 Three Monkeys 好出名嘅喎。個餐廳嘅設計啊，同埋裝修啊，都幾特別喎。晚餐嗌咗3個餸啦，一個 pork belly 嘅，跟住咧就有一個烤鴨春卷啊，有一個今日嘅廚師推介嘅魚啦，大概係魚柳嚟嘅，全部都切碎咗噶啦。仲都係 fusion 菜啦，我覺得係西餐同埋印尼菜嘅呢個 mix 嚟嘅，幾特別啊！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係呢一個 K 字頭旅行社就包咗一架車啦，有10個鐘頭嘅時間去玩嘅，咁睇下去到幾多個景點啦。嗱，我哋嘅第一站咧就係嚟到呢個馬騮森林啊，睇馬騮啊！呢個司機哥哥極力推薦我哋睇馬騮，因為馬騮係巴厘島嘅呢個特產嚟嘅喎。係啊，聽講啲人話啲馬騮好瘋狂喎，會搶眼鏡喎。係啊，你睇下，我今日連眼鏡都唔敢戴，驚俾馬騮搶啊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馬騮神像啊，聽聞咧係孫悟空嘅化身嚟嘅喎，大家睇下似唔似？哇！哇！呢係偷竊事件啊！哇！呢隻馬騮啱啱搶完啲嘢食啊，而家已經坐喺度食嘢啦。係啊，佢哋應該買咗啦，原本諗住餵佢嘅，但係已經俾佢搶咗啦。Please don't touch the monkey 啊！人咧就唔可以掂馬騮嘅，但係掂翻轉馬騮掂咧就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啲馬騮個個都好型喎，個個都皺晒頭嘅喎。係啊，個個上面有一執毛仔嘅喎，豎起嘅喎，細都有嘅喎。哎呀，嗰隻馬騮爬咗去嗰個女人頭度啊！似乎馬騮爬上你個頭度係一種榮耀嚟嘅喎，所以我都唔執輸啦，俾隻馬騮爬一爬先。隻馬騮好中意你啊！我捉虱啊，都幫我一樣樣嘅。佢啄我頭喺度，係個樣先。我又唔可以掂佢喎。睇完馬騮就要去下一個景點啦。而家就嚟到第2個景點啦，亦都係巴厘島啊最出名嘅景點之一啦，海神廟啊，好期待啊！喺呢一個巴厘島咧，好多時會見到呢一啲門嘅設計啦，呢啲係印度教裡面嘅天堂之門嘅概念啊！呢一個特別靚啲啦嚇，金碧輝煌啊！前面就係一望無際嘅大海啦。
個司機哥哥又幾好服務喎，一邊就講解個景點，另一方面咧就幫我哋擺 pose 影相喎。Temple， 聽司機大佬講咧，就呢邊有兩個廟啦，一個叫 Batu Bolong Temple 啊。我哋而家就向住呢一個方向行啦。呢個廟好特別啊，佢喺一個懸崖上面啦，懸崖同海中間有個窿㗎喎。呢一邊就有啲地攤啊，有啲工藝品喺度擺賣啦。啊，呢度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廟嘅入口啦。好，我哋都入去呢個天堂之門先。嗱，個廟咧就唔俾入嘅，咁我哋喺出邊望下就算啦。頭先坐咗成幾多耐啊？半個鐘車左右啦。嗰個車西嚟西去，西到我暈下暈下啦。仲要望住個海咁樣，我真係暈上加暈啊！哇！我哋而家到咗巴厘島最出名嘅景點之一啦，海神廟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海中央嘅呢個廟係潮退先至可以上到去嘅喎。行近啲睇咧，真係仲感受到佢個壯觀嘅程度啦，同埋呢邊個海浪聲都好勁啊！嗱，如果係潮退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有條路咧，係可以行過嗰個廟嗰度嘅。咁啊，正所謂欺山莫欺水啦。而家咁大浪咧，就唔好行過去啦，真係自己賺攞苦嚟辛嘅啫。呢個廟啊，個盡頭嗰度咧就有條咁樣嘅手信行嘅。係啊，好似日本嗰啲寺廟啊、清水寺嗰啲係嘛？係啊，或者澳門大三巴嗰種。行到攰攰地，梗係要坐低休息下啦。一間餐廳對住個海，涼風陣陣。我哋仲見到兩個勁大嘅椰青，飲極都飲唔完啊！咁大個啊！坐咗1個鐘頭多少少嘅車啦，而家嚟到水神廟啊，另外一個巴厘島非常之出名嘅景點啊，咁而家去食飯先。呢一度就係我哋食午餐嘅地方啦。我哋今日食 buffet喎，呢個導遊大佬啊，同我哋講話呢度 buffet好好啊。呢度嘅環境咧就 OK 啦，有啲少少似 canteen feel 嘅，咁但係冇乜問題啦，係嘛？啲嘢食都種類幾豐富嘅，食物以呢個巴厘風味為主啦嚇，有啲炸物啊、炸雞啊，跟住有啲竹蔗雞啊，我都好似竹蔗雞啊，係嘛？以前咪咩竹蔗蝦，但係呢個竹蔗雞嚟嘅，跟住有啲豆腐啦嚇，有啲係雜菜啊。同埋有啲咖喱啊、粉絲啊嗰啲咁嘅炒飯嗰啲咁嘅嘢啦嚇，見到呢邊食嘢咧都係以外籍人士為主啦，我諗都係俾遊客食多噶啦。呢度食嘢都幾有風味嘅嚇，跟住有好多烏蠅啊，嘢喺度食嘢喺度講烏蠅啊。好，而家食完飯啦，就繼續我哋嘅參觀活動啊。Buddhist temple。呢個司機大佬話咧，嗰邊咧就有一個好似佛教嘅寺廟啦。嚟到呢一邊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呢個杭州嘅西湖啊。湖水上面就有啲塔啦，係嘛？呢個咧有啲似呢個雷峰塔啊。天日不測之風雲啊！呢個真係嚟到即刻落雨啊！頭先個導遊哥哥話呢度啊，長年都咁嘅氣温嘅喎。而家幾多度啊？23度左右啦。哇，同頭先嗰個巴厘嘅中部啊爭好遠喎。頭先係30度喎。30度啊，爭成7、8度啊。係啊，呢一個水神廟啊嚇，平時咧喺呢個印尼嘅貨幣上面會見到啦，跟住喺一啲土特產啊、朱古力嘅包裝上面都會見到啊，可想而知佢係幾出名啦。平時睇咧就覺得好似好大個，但係行埋啲睇咧就幾袖珍嘅喎。司機哥哥咧又喺度幫我哋影相咯喎，教埋 Alex 擺 pose 添啊！好啊，唔錯啊！點啊？係咪可以做時代雜誌嘅封面啊？哇！呢個真係打卡打 IG 一流喎！啊，裏面影相先靚喎！啊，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呢度咧，就記住呢個位啦，可以影到成個寶塔啊！真係花比人嬌啊！坐咗半個鐘頭車，而家咧就嚟咗呢一個叫做 Hidden Garden 嘅，呢個係賣一啲咖啡豆同埋朱古力嘅地方啊，咁啊買下啲手信啦，因為建築物都係幾有呢個巴厘特色嘅喎。我哋飲咖啡食朱古力之前，參觀下呢度農場先啦。So we dry around 3 weeks for
smell is gone. 我呢啲就係傳說中嘅咖啡樹喎。哦，仲有呢個朱古力樹喎，朱古力豆喎。哇！原來呢只就係貓屎咖啡嘅貓咯喎，所謂嘅貓啦，唔知咩動物，你有啲似狸貓喎個樣。咁呢隻嘢咧就夜晚就會食嗰啲豆啦，紅色嗰啲咖啡豆就會食個肚咯喎。咁第二朝咧佢消化完之後咧，會屙翻嗰啲咖啡豆出嚟咯喎，咁就可以拎嚟磨咖啡啦。嗱，個 staff 咧就好有心機咁將所有嘅咖啡就拎咗上嚟啦。呢度嘅咖啡咧試飲咧全部都係 free 嘅。咁除咗呢個貓屎咖啡咧，貓屎咖啡就要俾錢嘅，咁就要5萬嘅印尼盾啦，大概就係25蚊港幣到啦。嗱，最貴重嘅一杯貓屎咖啡嚟到啦啊！頭先聞過嗰啲豆咧，就覺得好香嘅，就香過平時嗰啲咖啡㗎。但係咧飲落口就唔知咩味啦，冇乜特別感覺，好苦。同平時飲嗰啲有咩唔同咧？呢個就酸酸地，有少少酸味嘅。試飲完之後就可以嚟呢度小賣部 shopping 啦。辣椒朱古力啊！呢隻咧我頭先試過啦，佢咧擺落口唔會覺得辣嘅，要吞落個喉嚨度咧先會覺得開始辣嘅。而家就晏晝4:09啦，我哋今日嘅旅程咧就差唔多結束㗎啦，出嚟玩咗8個鐘啦，而家打道回府，但係翻去咧就需要2個鐘頭車程嘅，因為嗰個巴厘島啊都幾塞車㗎。咁啊今日就去咗8個鐘頭，去咗4個景點啦，跟住又食咗一餐飯啦。嗰個司機大佬咧都好有禮貌啦，幫我哋影相啦、打卡啦，到成個旅程覺得好滿意啊！嗰個價錢咧都係900零蚊港幣嘅啫，我覺得幾抵玩嘅，所以下次嚟巴厘島嘅朋友咧可以考慮下啦。呢個司機哥哥服務幾好，如果大家下次嚟巴厘島玩，想包車可以考慮揾佢。想知道佢嘅聯絡方法，可以留言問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啦！今日咧係我哋巴厘島旅程嘅第4日啦，亦都係尾2日嘅。我哋今日咧就改坐呢一個東南亞版嘅 Uber， 即係 Grab 嘅出去玩。原本就1個鐘頭嘅車程啦，結果坐咗個半鐘啦嚇。嚟到呢度咁多日，第一次體驗到呢個塞車嘅恐怖啊！呢度咧就市中心嚟嘅，實咧琴日我已經發嗰度噶啦。呢度咧我坐咁耐車咧都唔好見有交通燈啊！呢個都係啦，呢個十字路口咧都唔見有交通燈喎，好似10幾年前嗰啲布吉道咁嘅樣啊！唔止10幾年前啦，20幾年前啦。嗱，嚟到呢邊咧已經係烏布皇宮啦，不過而家已經成12點啦，咁有少少肚餓啦，不如食咗嘢先，跟住再翻嚟呢度觀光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啦，就係呢間啊 This is Bali 啊，嗰個裝修好得意喎，白色嘅裝修啊。呢度嘅 menu 咧係可以自己搭配嘅，揀唔同嘅食材啦，搭配一碟咁嘅碟頭飯咁樣嘅，咁全部都係巴厘地道嘅菜式啦。等咗大概10分鐘左右，我哋嘅 order 就嚟咗啦，好大盤，好重手啊，好豐富啊，有呢個沙爹串啦，跟住有呢個蛋餅啊，有咖喱雞啊，跟住有天貝啦。同埋有呢個菠菜嘅，哇，超大碟，幾腍啦，不過甜咗啲，嗰啲好甜啊！調味都係比較濃啲咯，係嘛？呢一個咧就係烏布皇宮嘅入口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參觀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皇宮啦，烏布皇宮啦。但係咧入到呢度咧就唔好覺啲皇宮嗰啲氣派啊，係咪啊？仲好似花園咁嘅地方。呢個皇座嚟嘅喎，係咩？好似啲廟咁樣。唔知係轎定係皇座啦。嚟到呢一邊就見到有一個打卡熱點啊，個個都排隊喺度打卡影相。呢個皇宮咧就得個8格轉啦，就行完啦，唔係好大嘅啫。咁我哋就過隔離啦，隔離嗰個街市啊。未咁心急，仲有一個皇宮啊，仲有一個叫咩水皇宮啊，去睇埋先啦。嗱，話咁快嚟到另外一個皇宮啊，水皇宮啊，呢個叫做嗱，呢度咧就係雙重票價嘅。咁外國人咧，即係我哋啲咧就係6萬啊，好似係6萬印尼盾啊，6萬印尼盾啊，都幾貴下喎，好似係咪？即係大概30蚊港幣啦。OK 啦。係啊，以當地物價嚟講，算係幾貴嘅。哇，入到嚟要 cosplay 喎，着翻條 salon， 戴翻個頭箍，跟住着翻件褸嘅。而家咧就做咗呢個水皇宮啦，着住呢個巴里民族服裝啊，
大家覺得點啊？似唔似呢個巴黎人啊？呢一個水皇宮收門票咧，又係幾值得嘅，因為好靚啦，靚過頭先嗰個皇宮啊！有啲噴水池啊，跟住好金碧輝煌啦，前面有一座呢一個巴黎式嘅呢一個寶塔啊，仲有2個王座嘅喎，可以前面坐喺度影相啊！呢度每一個石像頭上面仲有把遮仔嘅喎。行咗大半日啦，咁樣而家都開始天陰啊，咁有啲落雨啊嘅感覺啦。就嚟落雨咯，但係就唔使曬啊！頭先曬到不得了啊！開始有啲涼風陣陣啊。係啊，跟住着住呢個，哇，好似好飄逸咁嘅感覺啊！天有不測之風雲啊！啱啱參觀完呢個水皇宮啊，咁啊落大雨啦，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烏布 market 啊，嗰個烏布啊最大規模嘅市集啦。大概行咗1個圈左右啦，5-6分鐘就行完啦。對於我呢咁嘅清湯寡肉嘅獨男咧，都係冇乜嘢想買嘅又。咁啦，我哋下一個目標啦，我哋下一個站啦。冇咯喎，今日已經行程完咗咯喎。咁咪坐低飲咯，整杯茶啦，飲翻杯 tea 啦。咁都係翻去我哋酒店隔離嘅 Icon Bali 嗰度買嘢好過啦。好啦，咁行啦。本來係諗住去 shopping 嘅，但係依家又落雨又塞車，最終都係決定去食飯啦。而家咧就係傍晚6點10分嘅，我哋咧嚟到呢個巴厘島啊南邊嘅一個酒店區啦嚇。我今晚食豪啲啊，就呢個巴厘式嘅自助餐啊。呢間酒店好似幾有規模、幾有歷史嘅喎。呢一度就係我哋今晚食 buffet嘅地方啦。寫住咧成人咧就40萬。咁大概咧就係200蚊港幣啦。哇！呢度環境唔錯喎，好開揚嘅，有個蓮花池啊。咁我哋咧就攞咗一個室外嘅露天嘅位啦。係啊，好似世外桃源咁啊！呢個景係啊，唔錯。係 Hello，室外咧就有啲炭燒沙爹啦嚇，跟住有呢個威靈頓牛扒喎，跟住有壽司啦。呢一邊係有麵檔嘅，呢個係雞胸肉嚟嘅，跟住咧就係豆腐啊。呢一邊咧就係哇肉丸啊，超大粒個肉丸，甜品都幾多款嘅喎，有朱古力噴泉啦，有各式各樣嘅小蛋糕啦，全部都係一小碟嘅。嗱，呢間酒店咧比較有睇頭嘅咧就係呢個啦，威靈頓牛扒啦。嗱，我攞咗啲印尼菜啦，我對印尼菜還可以啦嚇。因為啲沙爹啊嗰啲咧都幾好食啊，有沙爹羊，有沙爹雞，頭先又見到有沙爹牛啊，仲有一隻燒蝦嘅。好啦，5日4夜嘅巴厘島之行啊，嚟到最尾一日啦，要翻去咯喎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喺呢個機場啦，準備搭飛機經新加坡翻香港啦。咁啊，有咩感想啊？感想啊，最大嘅感想就係食啦，食方面啊，呢度啊嗰啲食物啊好多汁同埋好濃味啊。咁另外就係塞車啦，日日咧都係花好多時間去坐車，玩嘅時間就少，坐車嘅時間就多。咁你咧，你有咩感想啊 Alex？ 基本上我都同意你所講嘅嘢啦，我覺得如果你係中意東南亞嘅話咧，其實如果去泰國啊或者馬來西亞咧，嗰啲伙食咧會好過呢一邊嘅。係啦，泰國菜我覺得幾清淡，還是都唔錯。咁樣咧，短期之內咧，我都未必會再嚟巴黎啦。咁印尼其他地方咧都可以試下去體驗下嘅。觀眾朋友睇完我哋今次嘅 vlog，唔知有咩感想咧？記得留言話我哋知咯喎。好啦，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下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馬丹咧，好痕啊！佢好痕啊！我又唔可以掂佢喎，走啦落嚟啦。
哇！呢、個我以為係天池啊，行到不得了啊！呢、個